我平時唔俾佢行呢條路㗎，你真係睇住佢啊！叫佢轉彎啦，轉彎啦，兜，唔好叫爸爸抱啦，太重啦，抱唔喐啦已經。係啦，轉彎啦，轉彎啦。轉彎返嚟呢度啦！哎呀，好醒目喎！哇，5歲嘅小朋友果然升咗班喎，升咗班叻仔咗喎！嚟過嚟啊，過嚟啊，識唔識上樓梯啊？過嚟我度啊！你識唔識上樓梯？上嚟啊！哎呦，過嚟啊，過嚟啊！嚟上樓梯啦！上樓梯啊！識唔識上啊？喺屋企就識上，出咗去唔識上啊！哇，好重喎，好遠啊吓！哇，好叻仔啊！哇，好叻仔啊！哇，犀利喎！哇哇，棘住咗，棘住咗，棘住咗個屎忽啦！棘住咗！哎呦呦呦呦呦呦！大肥豬咁樣抱上去，大肥豬啊！太高啦！變咗大肥豬啊！太高啦嘛？嗯，好啦，好啦，慢慢行啦，逐漸慢慢行返屋企啦。認唔認得路啊？快啲跟住你爸爸啦！都，你停低咗嘅？都話你爸爸咧，快啲啦，跟住啦！喂，喺邊度？食嘢啊喺度。都啊，都，喂，唔好轉彎啊，過嚟呢度。佢又行嗰啲咧。嗰度好窄㗎，行唔到㗎嗰度，唔到㗎，係啦，叻仔啦，哇，好叻喎，咁叻仔嘅，嗯，哇，叻豬豬喎你今日。望下個窿啊！哇，好叻喎！今日你爸爸陪你行街街喎，識唔識返嚟啊？識唔識得返屋企啊？入嚟啦！入嚟啦！我哋入嚟啦！入嚟啦吓！過嚟啊！返屋企啦！呢度，等會，返屋企啦！過嚟啊！哇！哇！犀利喎！哇！好識得放學自己返屋企喎，係咪呀？好叻仔喎你 ，Good boy 啦 ，Baby Good boy 啦！哇，有隻獎添啊！哇，真係開心到不得了啊！
做完運動自己識得返屋企啊 ，very good 啦！好啦，哇，勁媽，係咪得啊？哎呦，勁啊勁啊！哇，仲有？唔係啩？有啲。睇住隻手啊！好事成雙，哇！美男子啊！哇！美男子啊！開心啊！今日。大過一個階磚啦，已經有2個階磚啦。好，返屋企啦。哇，小心小心。